近期咧，長者嘅心理健康係受到我哋嘅關注。喺今年嘅4月，灣仔區13隊嘅關愛隊去到麗德邨進行探訪，為約莫1000戶嘅長者戶送上關懷，為長者排解內心嘅憂患。舊年嘅中秋節前夕咧，區內咧有大廈因為鹹水管破裂，導致全部嘅電梯停運，8多戶嘅住戶出行咧係大受影響，關愛隊都係總動員，提供全方位嘅協助。我哋一定要更加努力咧，冇辜負中央啦，冇辜負市民對我哋嘅期望同埋信任，將我哋嘅工作咧做得更好，亦都衷心感謝你哋嘅無私奉獻。婆婆原來長期會執垃圾翻屋企，甚至後期放喺走火通道嗰度，都令到成層樓嘅市民咧亦都有危險。由於雜物太多，甚至婆婆已經唔係住喺屋企入面，而係住喺走廊或者甚至住喺後樓梯。之後我哋係由我哋關愛隊嘅總指揮帶領下，夾埋消防處啦、社署啦、食環署啦、民政處啦，我哋將一件開頭覺得好棘手嘅問題，好圓滿咁樣解決。我哋都覺得呢個就係可能係我哋關愛隊需要我哋嘅理由。